如何擺出型到甩碌的射擊姿勢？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喺電影 Solo 入邊出現過嘅 Mean Band Stormtrooper 啦。咁佢就係 Bandai SH Figures 嘅出品啦。咁我就係喺上年喺日本亞馬遜度買翻嚟嘅。咁而家喺淘寶咧都好平啊，都係200蚊到就可以買到。咁我覺得依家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入手機會啊！咁啊，大家可以即刻去 bid。咁好啦，我而家就開一開俾大家睇下佢裏邊係點啦。好啦，咁就先睇外包裝先啦。咁啊，同之前佢嗰啲產品都一樣啦，都係以黑色包裝為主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右上角呢度咧又有 Solo 呢個名喺度嘅。咁就中間有一啲銀色嘅字啦。咁就都係介紹佢係 Star Wars Action Figures。咁就係呢度有個名 Mean Band Stormtrooper。咁啊〜呢個就係佢嘅正面啦，咁側面呢就有佢嘅官方嘅圖喺度嘅一個樣喺度，咁就背面呢就有整咗一啲 pose 出嚟啦，咁啊仲有講解佢裏邊有啲乜嘢啦，咁上邊就係啲字啦，下邊就係啲好行嘅嘢啦，咁側邊呢都係啲好行嘅嘢。好，咁依家呢就要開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開咗包裝之後咧，可以睇到裏邊有3樣嘢啦，有載住呢個 figure 嘅膠盒啦，咁跟住有一張說明書嘅，咁呢張說明書就有講到佢裏邊係有咩啦，有3對手，有2支槍，咁後邊就係空白嘅，咁仲有咧佢呢個背景咧就係橙色嘅，橙色嘅背景，咁佢呢個就係用2個嗰啲膠粒咁啊索實咗隻 figure 同埋嗰啲配件啦。好啦，咁呢隻 figure 出嚟嘅時候呢，佢後邊係有一張呢啲膠紙啦，鋪喺個盒底度嘅。咁仲有呢，佢依件袍呢，同埋佢呢個身呢，中間都係有一層膠，咁樣隔開佢哋嘅。咁我諗就應該係驚佢即係唔好滲到啲色落個袍度，或者個袍啲色唔好滲咗落隻 figure 度啦。咁我諗就係咁啦。咁好啦，依家呢就拎咗隻 figure 出嚟啦。係，仲有唔記得咗佢個頭盔同埋呢個膊頭位咧，都係有一個膠嘅阻隔嘅，有一層膠。OK， 咁依家搞掂。好，咁依家咧就企直咗隻 figure 俾大家睇一睇佢正面個樣係點啊。側面啦。佢嘅背面，另外一個側面。好啦，一開始就睇一睇佢個頭雕先啦。咁就係一個 Stormtrooper 嘅頭盔啦。咁就係上咗一啲即係好似邋遢咗嘅灰色上去嘅。咁就唯一佢同 Stormtrooper 最大嘅分別咧，就係佢呢一個位啊係大好多嘅，呢一個頭頂呢個位，咁其他 Stormtrooper 咧就係普通一個平身咁樣落去嘅，咁佢呢度就好似加層嘢上去咁嘅，咁而家就轉一轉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咁呢個就係佢個頭啦。好啊，咁而家就近距離睇一睇佢個身先，咁就可以睇到啦。就個胸甲佢呢個即係噴造舊啊、邋遢嗰啲 feel 咧係冇咁勁嘅，反而個胸甲呢個位靚啲。咁啊身咧呢個腰間呢個位咧就整到係最邋遢噶啦。咁就例牌轉個圈俾大家睇下啦。
咁啊後邊係件袍啦。咁佢呢件袍咧就用軟膠整嘅，咁就整咗呢啲邋遢嘢，所以咧唔知點解我覺得睇起身好似係一個星空嗰啲，即係晚黑望上個天嗰種星空圖嗰啲感覺。好，咁呢個就係佢嘅上半身。好啦，咁啊睇佢嘅下半身啦。咁啊，其他嘢都係同 Stormtrooper 一樣噶啦。咁啊，可以睇到佢呢個褲浪位咧就有啲白色嘅痕喺度啊。咁啊，其他都係噴咗啲做舊嘅灰色上去。咁就例牌都係轉個身啦。咁佢件袍都好長㗎嚇，差唔多掂到地下啦。好，咁啊，再睇一睇佢隻腳啦。好啦，咁啊，為咗方便俾大家睇到佢呢個 figure 喐動嘅情況咧，我就將佢隻左手掹咗出嚟啊。咁係一個球形關節啦，咁就可以將佢呢件膠袍咧就除咗佢落嚟。咁啊，先擺隻 figure 喺隔離先嚇。咁啊，睇一睇佢呢件袍先啦。咁佢呢件袍咧，啱啱講嘅啦，就好似啲星空圖啊嘛。咁啊，就係一層軟膠整㗎啦。咁啊，可以咁樣屈嘅。咁但係就即係唔好話又話屈得好誇張咁樣啦。因為我覺得如果你屈得太犀利咧，佢有啲邊位都好容易裂嘅。咁啊，下邊就有啲硬硬地。咁就咁有咁嘅好啦，就唔似話The Black Series 咁，佢係用嗰啲布咧，布就比較難塑形嘅。咁佢呢啲布咧就已經整好咗個形狀啦。咁你擺 pose 嘅話咧，你就就翻佢點擺就係。好，咁呢個就係佢件膠袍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就除咗佢呢件袍啦，咁就可以睇到佢咧成隻睇起身都幾奀嘅。咁老實講下，我覺得就 The Black Series 嗰啲比例啊，嗰啲 figure 嘅比例係會做得比 Bandai 要好嘅。咁啊，我唔知點解 Bandai 會即係次次咧都係出到啲頭咧，啲頭盔都係偏細，同埋啲身都係好奀咁嘅感覺嘅。咁可能就係依隻啦，其他嘅話之前嗰啲都仲 OK 嘅。好，咁啊再睇啦，呢隻 figure 可以喐動嘅位啦，咁佢個頭啦，咁啊有個球形關節嘅，咁啊佢條頸都係有關節嘅，咁就耷低啦，向上落啦，咁跟住左右咁樣擰，係啦，咁就打側咁樣都 OK 嘅。好，咁啊再睇隻手啦，隻手咧肩胛例牌佢最經典嘅 SH Figures 咧就係可以咁樣拎開兩個護甲嘅。咁所以佢隻手咧係可以做到90度咁樣伸直嘅，係啦。咁跟住，伸直咗之後咧，你仲可以旋轉啦，係啦，冇錯。咁佢呢個肩胛咧都可以咁樣擺落嚟，整上去，擺落嚟，整上去。咁就佢隻手咧仲可以咁樣整低喎，整低或者再整高啲咁，係啦。咁佢嘅可動，即係隻手嘅可動性就同哈哈冇得比嘅啦，係佢犀利啊！咁啊 OK， 再隻手咁樣轉完之後咧，可以睇咧呢個肩位同埋呢個手臂位咧，照舊都係可以轉嘅。咁跟住手即係呢個位，再同手踭呢個位咧係連實咗嘅，就冇得轉嘅。咁但係咧手臂呢個護甲同埋呢個關節咧係可以咁樣轉嘅，360咁轉，冇錯啦。咁跟住手啦，手係有個球形關節連住咗佢啦。咁跟住就你點擺就可以點喐噶啦。咁隻手都可以360度咁轉嘅。好，咁呢個就係講佢隻手啦。咁啊講佢嘅身，佢個身咧就左右咁樣係咁依擺下 OK 嘅，但係要稍為用力一啲啊。咁跟住佢呢個身咧，好似係固定實咗啊嘛，係呢條腰位係咬唔到嘅，我唔敢用力咬，我驚整壞佢。咁啊，睇一睇佢背脊啦。好啦，咁就可以挺胸啦，跟住揼低挺胸。但係咧挺胸挺得多咧，中間呢度就漏空咗。咁啊，最好就呢個狀態比較好嘅。咁好睇佢呢個
腳位啦，腳位咧就係、有一個球形關節啦，連接住啦。咁就如果你唔將佢隻腳掹長咧，最多係擺到咁嘅啫。向後嘅話咧都係咁。咁如果你將佢個球形關節掹長咗咧，即係佢個關節兩隻腳都係嘅，掹長咗咧，咁佢就可以擺嘅幅度大啲。但係咧佢掹長咗咧，佢就好大條罅喺度啦，睇唔睇到？咁就隻腳就好似有啲吊吊揈嘅感覺，咁就可以伸得出啲啦。咁向後都係會向後多好多嘅。好，咁啊拍翻上先。咁如果掹長咗，可以咁樣做個一字馬啦。好，咁啊有啲鬆啊個關節，好容易掹出嚟。咁啊好，再睇佢大髀啦。大髀呢度咧都係有個可以咁樣轉嘅，有聲添，聽唔聽到？啜得好實。咁呢邊都係啦，呢邊就鬆好多啦，可以轉得好犀利。好，咁啊睇佢隻腳踭位啦，膝頭哥可以咁樣抹啦。呢邊都一樣嘅，咁就再到隻腳啦，腳板位，咁啊都可以咁樣轉啦。咁啊腳趾，好，跟住隻腳咧係可以咁樣稍微咁樣轉一轉嘅。好啦，咁就呢隻 figure 大概可以喐動嘅情況咧，就同之前佢出嗰啲 figure 都差唔多啦，冇乜話大嘅變化同埋突破嚇。咁但係始終佢可以做嘅動作都係多過黑盒好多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整咗一個咧，佢好似準備打拳出拳咁嘅姿勢。咁呢啲姿勢咧就絕對係黑盒做唔到嘅。咁就呢個就係專登課去整一個準備打拳嘅姿勢嚇。好啦，除咗本體附屬嗰兩個揸實拳頭嘅手咧，佢都仲配咗兩對手嘅。咁一個咧就係咁樣擘開咗啦，即係可以托住支槍嘅手啦。咁跟住咧就係一個拎住支槍嘅手啦。咁就俾大家睇一睇佢哋嘅細節啦。咁啊，同之前介紹嗰啲都差唔多噶啦，都係咁上下。好啦，而家咧咁我就將兩隻手咧裝咗啦，一隻就裝咗喺右手啦，一隻就裝咗喺左手嘅。咁就係一個攞槍，一個攞托槍嘅手。咁係啦，嗱，裝上咗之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咧仲附屬咗兩支槍啦。咁呢支槍咧就係最經典嘅 Stormtrooper 都會用嘅槍啦。咁就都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嘅。咁佢呢度有個電筒啦，好似呢度仲多咗嚿嘢。好啦，咁呢支就係第一支普通嘅槍啦。咁第二支咧就係專登貨佢嘅一支槍啦。咁我可以睇到啦，後邊係多咗一個槍托嘅。咁同埋咧上邊係冇咗一個瞄準器。下邊有個槍柄啦，咁啊同埋佢呢度仲多咗一嚿嘢嘅喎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啦，仲同佢呢個槍個本身係分開咗嘅，咁所以呢個玩嗰陣真係要小心啦，真係驚好容易斷佢，因為咧佢啲材料係啲脆嘅膠嚟，咁佢呢個位咧仲上咗銀色嘅。好啦，呢個就係佢哋配嘅兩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咧就將第一支槍揸咗喺個呢個 Mean Band Stormtrooper 嘅手度啦，咁就整咗個 pose 俾佢嘅。咁就呢個啦，就係佢揸住支普通嘅 Blaster 嘅樣啦。咁啊，可以咁樣擰過嚟。等佢隻手托住啦，咁啊都好容易嘅啫。咁就做一個普通嘅射擊嘅狀態啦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咧就
放咗第二支槍喺佢個手度啦，就係專登火佢呢個 Minbang Stormtrooper 嘅槍。咁可以睇到呢，就我覺得會型過啱啱嗰支槍嘅，因為始終佢又長啲啦，啲 feel 又唔同啦，同埋佢呢度有少少上色。咁就依個就絕對係配住佢嚟用噶啦。即係如果你係攞嚟擺喺度鋪塵嘅話呢，咁啊可以睇到啦，專登擺咗一個咁樣準備，即係好似向前行嘅 pose 俾佢嚇。好啦，咁我就最尾總結一下啦。咁就200零蚊可以買到一隻Minbang Stormtrooper。Bandai 嘅出品，咁我覺得絕對就係抵玩嘅。咁如果冇入手嘅朋友咧，就一定要有啦。咁就可以睇到啦，配件該有嘢都有啦。同埋咧，個篷啦，好特別啦，係用軟膠整啦。咁就同The Black Series 唔同，The Black Series 咧就係用布嘅。咁佢用膠咧，膠又好喎，因為佢個型已經整好咗啦。咁所以你擺 pose 嘅話咧，就更加容易擺。咁但係咧，亦都因為呢個原因咧，所以佢個手咧可以喐動嘅情況係比用布嘅 figure 咧係唔同嘅。咁佢所以佢嘅手咧動作係有少少限制咗嘅。咁但係都無礙於佢擺個射擊嘅姿勢啦。我而家都已經擺好咗，係好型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呢隻 Minbang Stormtrooper 嘅介紹咧就到呢度結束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，記得點讚同埋關注。下次再見啦〜